喺急起步同埋急剎車嘅時候會嘣咁響一下，因為呢一個問題已經困擾咗車主好耐。車主為咗解決呢一個問題，亦都走訪過好多汽修廠，有建議換平衡均球頭同埋平衡均膠嘅，亦都有建議換避震嘅。我哋通過底盤嘅檢測設備，對呢部車嘅底盤進行一個異響嘅測試，發現平衡均球頭、開口膠、避震都冇問題，只係因為呢個後縱臂嘅膠套開裂。所以喺急加速同埋急剎車嘅時候，呢個後縱臂嘅膠套就會撞到呢個膠邊，產生異響。對於呢種問題嘅解決有兩種方案，一係更換呢條擺臂總成，第二種解決方案就係更換呢兩個膠套，亦都可以解決。更換兩個縱臂嘅膠套，既能降低維修嘅費用，又可以解決底盤異響嘅問題。解決同樣嘅異響問題，你願意更換一條後縱臂總成，定係願意更換兩個膠套？如果你部車都有底盤異響鬆散嘅問題，想做一個精準嘅檢測，評論區留言。